呢度海灣花園嘅單位咧，咁我哋見到就個牆身呢度咧就起咗泡泡，咁住戶咧都黐咗啲保鮮紙喺度啦，唔係整污糟張床啊嘛。咁點解咁嘅情況咧？咁就最主要就出邊咧個窗框邊嗰個防水膠咧就爆咗口啦。咁原本住戶都塗咗一層黃色啦嘅，應該係防水層嗰啲咧，但係解決唔到個問題啊。咁我哋就會幫客人咧，今次就打翻防水膠啦，做翻個防水層咁樣。咁遇到其實漏水嘅情況咧，最好就唔好自己去油嗰個防水層咯，因為油嗰個防水層咧，咁就再做嘅時間咧，咁首先要將嗰個舊有嘅防水層盡量剷走佢啦，咁重新打翻新嘅防水膠，咁變咗影響咗嗰個工程嘅進度啦，同埋變咗做多一個功夫，即係咁講又係報價咪變咗貴咗咯。咁所以我哋就建議客人遇到問題咧，就直接揾我哋啦，唔好自己解決，咁就比較安全啲、可靠啲。